上一集講到，我哋夜晚先至去到小樽市，所以今朝我哋會去小樽一啲出名嘅景點，例如有三角市場、小樽商店街，而晏晝呢，亦都會去埋魚市，食埋好出名嘅海膽飯添。三角市場入邊大約有20間鋪頭，我覺得呢度嘅鋪頭好似開得早過二條市場。而喺呢個市場入邊，亦都係可以即刻買海鮮，即刻整嚟食嘅。點解呢度會叫做三角市場呢？其實係因為佢嘅地貌同埋屋頂都係三角形而成嘅，所以就出現咗呢個名啦。市場入邊當然有一啲好出名嘅鋪頭啦，不過我哋就冇揀嚟食啦。除咗因為要排隊之外，同埋價錢會比較貴啲。正常嚟講，喺呢個市場入邊來貨應該都差唔多嘅啫，所以我哋就食咗依間啦。之後揸半個鐘頭車就可以去到魚市噶啦，而魚市呢，最出名就係呢個威士忌蒸餾所啦。竹鶴政孝先生喺1934年創建呢一間蒸餾所，佢係首位將威士忌製造技術引進日本嘅人嚟噶，所以佢有威士忌之父之稱。睇返歷史啊，佢喺建造酒廠嘅頭幾年，因為冇酒牌同埋各樣原因啦，最後就靠賣魚市嘅蘋果汁維持營運，所以呢度嘅蘋果汁都好出名，好好飲噶。如果想參觀呢間蒸餾所，記得上網提前預約啊，費用就全免嘅。不過如果你有揸車嘅話，佢就唔會俾你試飲噶啦。酒就飲完啦，即刻過嚟食返碗細一嘅海膽飯啦。魚市町係鹹水海膽嘅產地，佢用鹽水保存，有獨特嘅質感同埋味道，特別鮮甜噶。呢碗海膽飯真係好好食，如果我每次嚟北海道，我一定會食佢啊！界丁通保留咗以前建造嘅石造洋房同埋倉庫，充滿復古懷舊感啊！相信有99%嘅遊客都會嚟呢條商店街噶啦，因為周圍都係人。小樽最為人熟悉嘅手工藝品一定係音樂盒，而且佢嘅玻璃製品都好受歡迎噶。而講到甜品，點可以唔食呢間鋪頭呢？仲有，記得睇埋依個蒸汽鐘啊，大有來頭噶。本身我哋想食另外一間人氣嘅串燒店，不過已經排咗個幾鐘頭都仲未到我哋，又咁大雪，仲咁凍，即刻揾個第二間餐廳啦。好彩依間串燒店都唔錯啫。食完飯都差唔多9點幾10點，不過我哋再去多一次小樽運河，因為之前實在太多人啦，而家趁人少少，可以慢慢影相。去到第5日，係天氣最差嘅一日，落住雪雨。本身諗住今日就去滑雪嘅，唯有聽日先去啦。今日嘅行程唔多，會去 Wing Bay 呢個商場，同埋去埋住吉神社，之後就即刻返溫泉酒店啦。食完個早餐，再望下個天，都係咁灰，同我個心情完全一樣啊！你哋睇下，連夾個杯麵都可以咁樣樣，有冇搞錯？
行完商場再去埋駐吉神社。駐吉神社係一個好歷史悠久嘅神社嚟噶啦，佢正式嘅名係叫做小津總鎮守駐吉神社。喺每年嘅7月中都會舉行小津祭，而喺4月到10月嘅期間都會舉行10次嘅花水儀式添。話咁快，由小津市只係需要揸15分鐘嘅車程就會嚟到朝利溫泉，而滑雪場就喺酒店嘅對面，我哋聽日就會去呢度噶啦。今次嘅溫泉酒店一泊二食係2100蚊2個人嘅價錢，同上次嗰間嘅價錢係一模一樣，不過就要留意呢一間就會冇沖涼房，需要到大浴場沖涼噶。第6日嘅行程，上午嘅時間我哋就去咗滑雪，而下午返札幌市還車之後就會行下啲大景點，例如有大通公園、利小路商店街，而夜晚呢，就 book 咗一間蟹鋪飛去食，食完之後就會去醋岩山睇夜景。至於第7日，因為我哋係中午機啊，咁所以一朝早呢，就要去新千歲機場 ready 啦。去到滑雪場，泊低車之後，望一望上山，見到隻野生狐狸喎。鹿呢就見得多啦，野生嘅狐狸都係第一次見咋。唔知係咪因為尋日落完雨嚟，今日啲雪有啲硬，唔係咁好滑，跌落地都有啲痛添。嚟到北海道，又點可以唔試埋呢度嘅名物湯咖喱呢？佢嘅食材全部都切到大大嚿，啲汁除咗可以撈飯之外，仲可以飲埋添㗎。連我哋唔係好好咖喱嘅人都覺得味道唔錯唔錯。利小路商店街全長有900公尺，大約有200間鋪頭。佢個屋頂係用拱廊設計，就算落雨嘅時候都可以解放雙手買多2袋嘢啊！由於我哋要等佢亮燈，所以等到天黑嘅時候先去大通公園。大通公園係以舉辦唔同嘅節日祭典而聞名，例如會有札幌雪祭啦、丁香節等等。而我哋適逢12月遇上聖誕市集，充滿氣氛啊！唔知係咪因為我哋早幾日食過一啲好新鮮嘅蟹，覺得好好食，所以有對比之下呢一間放題就麻麻地啦，價錢仲要唔平添啊！時間真係好緊湊，食完飯即刻去睇北海道3大夜景之一，就係上醋岩山啦。想上嚟呢個纜車站，其實佢有接駁巴士，唔需要行㗎，不過就要留意時間同埋班次啦。醋岩山山頂展望台去到海拔531公尺，所以係需要轉2程嘅纜車先至會上到去，而且上面仲有一間手信店可以俾大家買下嘢添㗎。住喺博野站都幾方便，一架機場巴士就可以直到去機場啦。
仲要1個鐘頭都唔使，好快就到啦。新千歲機場真係好大，就算比你早3個鐘頭到都冇問題啊，可以繼續血拼。北海道呢個地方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，我哋仲有好多地方都未去噶，所以我哋係會再返嚟噶。如果你哋都鍾意我哋嘅分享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下次見。